話要退房啦，我醒咗，然之後我聽到啲唔應該聽到嘅聲音。你知香港啲房有幾細噶啦，大家張床有幾咁隔離噶啦。我有個姊妹10幾年朋友，同佢去過無數次，都攬埋我無數次嘅10次8次旅遊，梗有嘅。每一次，因為我唔係嗰啲去到每一個地方就會揾一個陌生人去開房嘅人，大概係，我已經忍咗好多次。對上一次係長沙，我哋3個女仔，佢依然係帶咗一個陌生男人入我哋嘅房。跟住當初我嘅另外一個姊妹就掹咗我走，就去到揾另外地方開房。我都算啦，呢件事我當，咁多年先會有佢。今次我星期6日同佢去香港，佢喺酒吧喺蘭桂坊識咗個男嘅，你帶咗翻酒店我都冇問題，大家飲醉酒係咪先？我已經俾晒空間佢哋，我可以落樓去買嘢食，我等你哋要解決啲乜嘢冇問題。結果冇，大家都喺嗰度瞓覺。咁你瞓覺還瞓覺啊？第二日瞓醒中午，菲傭姐姐已經拍門話要退房啦，我醒咗。然之後我聽到啲唔應該聽到嘅聲音，我好尷尬啊！你知香港啲房有幾細噶啦，大家張床有幾咁隔離噶啦。我係好難去，我而家係好糾結一樣嘢，我仲點樣去同佢做呢個好姊妹？我知道，我聽到，我見到啊，我係擘大咗眼，跟住我合埋咗眼。你但凡去廁所或者你攞張被遮住自己都好，我都有啊你。我而家唔知點樣面對啊！我仲衰過我去面對一個我要離分手嗰條仔啊！佢冇叫佢條仔急埋你，你算執喺度啦，由佢啦。有啲人係咁大人嘅，你有乜辦法？我當初都係咁樣諗噶。我係心諗，如果我個心再大啲，係咪可以3P 啊？係咪可以一齊玩啊？我真係，你明知道我唔係一個咁樣嘅人，你識咗我10幾年，我係咁樣嘅人嘅話，要嘅就要我4個人現場直播，我可以玩到咁，啱唔啱先？但係我唔係咁樣嘅人，你識咗我10幾廿年，你知道我唔係，但係你唔好喺我面前做啲咁嘅嘢啊！你有冇咁樣傾過啊？我唔敢同佢講，我唔敢同佢講話，我見到，我知。佢都唔介意你講佢知㗎，大佬第2朝走醒啦。你係下次同女友分房瞓得唔得？我係咁樣諗。唔係簡單，係嘛？你要喺我面前玩呢樣嘢，我就覺得真係好閪接受唔到啊！我而家真係，我呢2日就係星期6嘅事，我已經呢2日，我個心同埋我個腦喺度諗，哇，點啊？10幾年姊妹，我好唔好同佢講啊？不過話條視頻，反正我又唔敢表態太多，肯定會傳到佢嗰度，你放心。你要同佢講個說話，佢包收到。如果呢條視頻佢可以睇得到，佢唔知嘅話，真係希望佢以後檢點啲，因為真係唔係第一次，我同佢去咗10幾次旅遊，而每一次都係有唔同嘅事情發生，但係今次呢件事真係太過分啦，我覺得喺我面前。各人有各人仆街嘅地方嘅，但係各人都有各人好嘅地方嘅。我都成日俾我兄弟投訴。仲要係我同佢講我未出糧，我就得2000幾蚊喺身啫。去到蘭桂坊搏命叫我買酒，搏命叫我俾錢，都傾我俾，我冇問題。我同佢講我冇乜錢嘅啦，我俾冇問題，俾到我冇得再俾啦。然之後我講你醉未？嗰時已經5點幾鐘，其實佢已經醉咗噶啦。但係佢都係咁樣，跟住我翻到嚟，我唔怕同你講，我今日仲問佢借200蚊加油。佢見到呢條視頻嘅，佢一定知道係佢。見到啦，我見到。所以我話我真係得翻30蚊咋，我好想去宣示一下呢件事，我唔知同邊個講。可以，我做咗你嘅傳聲筒。多謝。粉絲爆標，加油啊！